Jack 哥好開心我見到你啊！我有個朋友嘅電話咧，想問下你啊。呢個電話係佢個人咧，其實係點樣樣㗎？哦，呢個電話號碼咁啊，我覺得佢可能會有啲錢，不過咧嗰個感情唔係幾好啦，內心比較孤獨，係一啲都唔開心嘅，所以冇乜運咯，我覺得。但係佢真係好有錢啊！我冇話到佢冇錢，不過佢唔開心啊嘛，而且佢同屋企人啊親嘅人咧，可能越係關係唔好咯。所以我覺得除咗有錢就其他嘅運勢方面佢都唔係幾好。屋企真係好有錢喎，但係都冇運嘅。其實好多人都以為有錢就好有運，其實錢同運係兩樣嘢嚟嘅，係冇關係嘅。譬如好多人一出世都好有錢，但係佢唔開心嘅。有錢咧唔係代表有運嘅，運氣呢樣嘢咧係包含咗健康啦、開心啦、感情啊各樣都滿足。咁某一樣嘢特別高嘅人咧，咁佢另外某啲嘢特別低嘅。咁有啲好有錢啊，做富豪嗰啲感情狀況都好豐富噶喎，有二奶三奶咁樣噶喎。咁佢哋又代唔代表有運啊？咁我都兩睇咯。譬如佢好有錢，咁但係佢有幾段婚姻，或者佢同一時間幾個嘅，佢自己 enjoy 咪得咯。但係你哋自己諗到佢其實開唔開心咯？依家有5個名額，限時10分鐘免費諮詢。你都想揾 Jack 哥改電話或者諮詢，快啲喺下邊留言啦！